好，今日同大家講嘅係呢一幅Meta 葉耳嘅25鋰電池電機，跟住呢，佢係可以添加遙控控制嘅，亦可以配對我哋蘋果嘅 HomeKit 系統嚟係控制。跟住我哋而家就係要先添加嗰個蘋果嘅 HomePod， 係呢個音箱 HomePod 或者 HomePod Mini， 又或者係如果冇音箱呢，就用嗰個 Apple TV 都 OK 嘅。最好就係用音箱，因為可以語音控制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先添加音箱先。呢個就係音箱，跟住呢，我哋用手機或者平板放過去音箱嗰邊呢，佢就自動會彈出呢個選項。跟住我哋就點設置。呢個圈圈呢，就係個攝像頭嘅，我哋只需要個攝像頭對住佢呢個位置，咁再添加。跟住呢個位置呢，就係選你個音箱個位置嘅。我哋是但選一個，下一步，唔識別。呢個時候呢，時間會耐啲，大家可以等一等。好，HomeKit嗰度，跟住啱啱添加個音箱呢，就喺呢度啦。添加咗之後呢，我哋再下一步係添加電機。我哋先攞出簾入邊嗰個電機。正常嘅話就係喺簾嗰度嘅，因為我而家係示範點撳嗰啲按鍵啊，所以就攞咗個電機出嚟。電機入邊呢就有幾個按鍵嘅。呢一個可以上下滑動嗰個呢，就係開機鍵。第一係因為佢係鋰電池電機，所以嗰個遙控器呢係唔通電嘅情況下，佢都係可以撳喐部簾嘅。就係以防萬一佢會亂撳，所以就運輸嗰陣呢，有可能會將佢關咗佢。跟住我哋而家調嗰陣呢，就要將呢個位置，佢有一個1，一個0，我哋先將個開關打到去1嗰邊。跟住佢呢度通電㗎啦，我哋撳呢個對碼鍵呢，佢就係有燈着嘅，着紅燈，着紅燈。呢個就係充電口，呢個係 C 口嚟嘅，正常嗰啲充電線都可以㗎啦。跟住我哋而家電機嗰度呢係有一個二維碼嘅，同埋機身嗰度都係會有一個。如果呢張紙唔見咗呢，可以喺電機入邊嗰個位置都有一個嘅。配對方法呢就係呢個對碼鍵連撳4下，第5下長撳，跟住佢呢度有個燈會變綠燈。1、2、3、4，第5下長撳，跟住綠燈閃，跟住就進入咗個配對模式啦。跟住我哋再攞翻我哋嘅手機，跟住準備個二維碼，跟住點加號，跟住再添加配件。呢個框框同啱先掃音箱一樣，將呢個二維碼掃入去，咁得啦。跟住添加家庭。呢度都係會比較長時間嘅，所以又要等一等。好 OK 啦。跟住呢度呢，就係選你個幅簾係邊個位置嘅。而家我哋暫時就選個下方先。係呢個就係電機嗰個
個名，你可以揀客房1、客房2、客房窗簾都 OK，你哋自己打。到時嗰個音箱叫嗰陣咧，就要叫翻呢個名啦。我要打個1。